想同大家咧分享下 Sunrider 嘅活力遊。咁喺分享之先咧，我想邀請我兩個小助手出嚟喎。係啦，咁咧先講下咧 Sunrider 嘅活力遊咧有咩好處啦？舒緩壓力啦，舒緩呢個肌肉疼痛啦，退燒啦，散熱啦，去瘀啦，行氣活血啦。咁究竟呢一啲咁多嘅功效夾埋喺一支咁細嘅油入邊咧，其實對我哋身體係咪真係好好嘅咧？咁我哋不如咧先做一個示範先。咁就係咧呢一支就係、坊間可以好容易買到㗎啦，係正紅花油啦，好多人用嘅，好多公公婆婆好中意用嘅，亦都咧有白花油啦，成日買廣告嘅油啦，咁亦都有我哋 Sunrider 嘅活力油啦。咁咧我哋咧會用發泡膠將呢3種油咧分別滴入呢3個圈入邊。咁點解我哋用發泡膠咧？就係因為咧發泡膠咧埋喺地下入邊咧，都係要經過好長時間，佢都係唔會分解嘅。咁我哋睇下咧呢3種油咧對發泡膠嘅傷害大唔大啦？就用發泡膠咧代表我哋嘅皮膚啦。好，咁咧我首先咧邀請我嘅小助手1號幫我滴一滴紅花油落嚟呢度先，因為佢個蓋佢個窿好大，咁我哋就咁樣滴啦。好，嗱，好啦，我哋已經見到有個紅色嘅紅花油窿喺度啦。好，到我哋嘅小助手2號，麻煩你幫我將啲白花油滴落嚟呢個窿度啊！點落去啊！唔夠喎，好，得啦，請你幫我閂埋佢嚇。好啦，咁咧陣間咧我小助手就會攞埋嚟俾大家睇下㗎啦。咁咧，麻煩小助手1號咧，就幫我咧將 Sunrider 嘅活力油咧，就滴落嚟第3個窿呢一度啦。OK。又係好似頭先咁樣，係啦，好 ，thank you 你。好啦，咁咧，而家咧3種油都滴晒咯喎，我哋有請我嘅小助手2號攞去鏡頭前面咧，俾大家睇下唔同嘅油有唔同嘅反應先。好，先睇紅花油，哇，你睇下，成大個窿，幾大個窿，佢嘅腐蝕性真係好大啦。跟住再到白花油。咦？睇下清唔清楚啦，睇下先。好啦，窿仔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都有個窿喎。好啦，到我哋 Sunrider 嘅活力油啦，得唔得？我哋就係見到咧有黃色一笪嘢嚇，但係窿咧就未見到有嘅。咁咧由此可見咧，呢3隻油入邊咧，我哋見到啦 Sunrider 嘅活力油咧，其實對我哋皮膚嘅傷害咧係幾乎接近係0㗎。咁咧 Sunrider 活力油咧最主要嘅成分咧，佢有桂皮油啦 （Cassia oil） 啦，佢有尤加利樹油啦 （Eucalyptus oil） 啦，同埋呢一個薄荷提取物薄荷精華嘅 mint extract。咁其實都仲有其他嘅成分喺入邊，咁最主要咧就係呢3種啦。咁肉桂油、桂皮油其實咧係有分別㗎喎。好啦 ，thank you 2位小助手。係啦，咁咧其實咧喺呢一個肉桂油同埋桂皮油咧，其實係有分別㗎喎。咁一個咧就叫做 cinnamon oil 啦，叫肉桂油啦，主要咧係用嚟入藥用嘅。嚇，咁而桂皮油咧 cassia oil 或者 cassia oil 咧，英式同美式即係發音唔同啦咁佢主要咧就係食療用為主嘅。唔該你，我而家唔咁樣住。咁咧講講桂皮油啦，桂皮油咧其實咧佢最主要咧就可以幫我哋行氣活血啦、散瘀消腫啦、舒緩肌肉嘅疼痛啦，咁亦都咧係可以促進我哋嘅消化同埋提升我哋嘅免疫力嘅。咁去到呢一個尤加利樹油咧，其實尤加利樹我諗大家應該都聽過好出名㗎啦，就係咧喺澳洲咧係好多嘅。
咁而佢亦都係咧澳洲樹熊嘅主要食糧啦。咁其實佢有少許嘅麻醉嘅作用，咁但係咧呢一個麻醉作用咧就係好要幫助我哋嘅傷口愈合啦，令到我哋咧唔好再俾啲細菌咧去入侵我哋嘅傷口啦，所以佢有殺菌抗菌嘅作用啦。佢亦都咧係一個好好嘅治療流行性感冒嘅一隻精油嚟嘅，仲有支氣管炎啊，同埋啲黏膜炎咧，佢亦都係有一個好好嘅療效喺當中啦。咁而呢個薄荷提取物啦，咁佢有清熱啦、解毒啦，你都會見到佢坊間有好多下火啊、清熱嘅嘢咧，都會落到薄荷喺入邊啊，所以當我哋飲落去嘅時候會涼浸浸咁樣啦。咁咧原來薄荷咧亦都有一個緩解壓力嘅一個咧好主要嘅作用喺入邊，所以點解咧就係當我哋咧將呢一個活力油咧點喺我哋嘅雲睛啊，又或者耳仔背啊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聞咗咧，成個人咧都會係好舒服啦，好放鬆啦，亦都係有一個提神嘅作用喺裏邊啦。咁咧又分享少少就係我小朋友佢哋點樣去食呢一個活力油啊？咁就係咧佢哋細個咧發燒嘅時候咧，咁我會咧用即溶啦，加活力油啦，就咧開咗一杯水，加埋甘露，咁就開咧好細杯，佢就可能2啖或者3啖已經飲完嘅一杯薄荷飲品啦。咁就係好通鼻，同埋咧退燒嘅效果咧係非常非常之好嘅。咁今日咧我就活力油咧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咁其實我講咗咁耐咧，不如我哋再睇多一次紅花油、白花油同埋活力油咧對我哋嘅皮膚嘅傷害啦。麻煩小助手睇得唔清楚，咁樣係啦，大哥會睇到啲窿啊。呢個咧就係紅花油。紅花油係邊個啊？紅花油。係啦，跟住咧白花油。白花油呢個。同埋活力油呢個。好。咁唔該晒咧兩位小助手頭先咧幫我清理晒張台啦。咁咧而家咧就想咧同大家咧分享一下咧關於我哋Sunrider 活力油嘅製作過程以及佢嘅定價。咁其實咧我自己就覺得咧呢支精油咧，即係呢一支活力油咧係超級之抵用嘅。點解咧？你唔好見佢咁細支，你亦都唔好見佢得，即係佢要係100幾蚊一支。咁但係咧，你會好，即係我講完之後咧，你就會明白點解我覺得佢好抵用啦。咁啊，第一啦，咁essential oil 精油係點樣嚟嘅咧？咁就係當然係蒸餾出嚟嘅啦。蒸餾即係將啲材料擺落啲水度蒸又好，煲又好，隔水蒸佢出嚟，蒸咗啲氣體，跟住再冷卻，跟住再流翻落嚟。嗰啲水入邊咧，只係仲有分咧，底層係水，面頭一浸好薄先至係精油嚟嘅。咁咧其實咧精油咧就有平有貴嘅。咁我曾經咧上過一個法國嘅精油大師嘅堂啦，咁佢叫法蘭貢啦。咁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。咁咧佢咧喺堂上即係課堂裏邊咧，佢都有提到，其實同一隻精油嚇，點解人哋有啲賣幾十蚊100ml，但係點解有啲賣百幾蚊得10幾ml咧？咁其實咧，當然同佢嘅製作過程係有關啦。咁人哋嗰啲蒸10分鐘，佢唔係冇精油出嚟㗎，佢都有精油。咁但係佢個純度同埋佢可以提取到嘅精華又有幾多咧？咁大家自己諗啦。咁咧，Sunrider 嘅活力油咧，佢咁多種嘅精油，即係複方精油啦，撈埋一齊啦。咁你仲要明白喎。Sunrider 嘅精油係經過3重蒸餾先至做到一支咁濃縮同埋純度咁高嘅一個活力油啦。咁所以可想而知，佢個功效係有幾勁啊！咁頭先我都提過啦，咁我小朋友喺發燒嘅時間，我都會落呢一個精油落去，係俾佢哋去退燒作用啦。咁其實咧，你話一滴
都有大滴細滴啦。其實對於佢哋嚟講咧，我落好細滴俾佢哋嘅啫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哋嗰個退燒嗰個果效都好好，同埋好快就已經幫到佢哋退燒。40度退到38度，其實係唔需要半小時，係啦。喺呢一個即係嗰個效果係真係非常之好啦。我哋啱先發現咗啲嘢啊！發現咗啲咩啊？就係個紅花油個窿滴落去個發泡膠度，個窿會大啲；白花油咧就再細啲啲，而活力油咧就一個窿都冇咯。淨係呢樣咋？你頭先做咗個咩動作？聞咗呢個紅花油、白花油同埋活力油啦，最臭嗰個就係個白花油咯。你可唔可以聞多次？你聞緊邊度啫？你擋住咗，我哋睇唔到。哇！好臭，好似阿公搽腳嗰啲咁樣。唔使咁大聲嘅。你誇張咗少少，好臭。哇！紅花油似咩味啊？紅花油即係話似我哋去郊野公園好成日會聞到嗰啲味道咯。去郊野公園成日聞到嗰啲臭味，郊野公園好多樹味嘅喎。唔係喎，總之係好多阿公公司嘅嗰啲味道。阿公老人味，OK，咁最尾咧？都係呢個活力油香啲。都係活力油香啲啊！係啊。